呢個咧寶可夢啦，大霧博士啊，咁裏邊有啲乜嘢咧？就係有3主寵啦，就係關東地區嘅。以前咧藍版、黃版啦，或者係青色版啦，3個草，3個草，3隻主獸，噴火龍、奇異花、水箭龜。咁咧呢邊又教大家組裝啦，有腳架支撐啦，一對翼啦，唔係2對翼。咁啊有支炮啦，咁啊中意塞鼻屎又得。咁呢個奇異花、奇異果啦，即係奇異花啦。咁啊開獎啦好唔好啊？咁嗱，因為食完咧就有吞口珠嘅。咁就會有咁啦，有噴火龍，隻噴火龍啦，咁樣啦，一對翼啦，好似圖中咁樣啦，話有一對翼嘅噴火龍啦，一個枝無花無假嘅。咁咧，我今次又配合咗佢咧，我要遇3遇加啦，咁啊有晒呢3隻嘢啦，連超夢咧我都有嘅。咁草叢攞嚟做咩咧？就係遇寶可夢啦，咁係咪最正水箭龜？2隻開發啦，有2隻炮啦，無花無假，應該好安全。最大隻嘅奇異果啦，有芭蕉樹啦、鐵線公主啦，咁奇異果咁有啲咁嘅嘢，有冇啊？奇異花啦，無花無假。好拍埋3遇加，最終進化。妙蛙種子就變咗妙蛙花，咁咧就係噴火龍、水箭龜，咁幾正㗎啲色水，幾有霸氣，唔錯。Nice 寶珀3遇加新手訓練家所揀選嘅寶可夢，第1妙蛙種子，第2小火龍，第3咧就叫傑尼龜，就係咁啦，幾精緻。咁妙蛙種子啦，妙蛙花啦，咁我一定係講台灣譯名啊，而家興嘅呢個小火龍進化，最終進化噴火龍。大家講解下，擔住篤煙咧可以起到身嘅，縮近俾觀眾睇下，係可以拍嘅對翼，佢專登又好似佢係鬆鬆地嘅，唔知未插實啦定係後尾可以送嘅。飛咗上嚟藍星啦，即係企到落去地球。就係咁啦。講下呢隻啦，妙蛙花。哇！其實我都唔知似過阿龜定恐龍。青蛙。好似幫佢撩緊鼻屎咁啦，咁撩下口咧，咁都有少少口感。唔使驚係爛嘅，咁咧幾重情嘅。